大家好，我係4D 班嘅林日東。今日我會同大家一齊分享做呢個火山實驗。首先介紹下材料，我哋首先要用到奶粉啦、白開水啦、醋啦，同埋蘇打粉，一個紙杯啦，一啲嘢晾住啦，或者呢啲截住啦。同埋我哋仲要有一個嘢嚟攪拌嘅。好，第一步，我哋將呢啲奶粉倒落去呢個紙杯，又跟住我哋用呢啲水再倒落去攪拌勻佢。攪拌完之後，我哋就會加醋，然後再攪一攪，最後我哋就會加蘇打粉，攪拌。大家睇下會發生咩？首先再講下先，我哋咧可以見到依家爆發咗啦。嗰個原理就係咧蘇打粉再溝醋咧會產生氣體，又跟住就構成咗呢啲咁樣嘅泡泡啦。咁又跟住咧嗰啲奶粉啦，嗰啲咧就再協助咗呢度少少啦，咁樣又跟住就可以整成呢個咁樣嘅爆發。好，介紹完畢啦，多謝大家收看。